美國嗰個法院咧，咁啊冇對呢個特朗普嘅關稅嘅合法性啦，咁啊作出判決，咁啊所以變咗咧個市場咧就暫時咧就將呢樣嘢就擺埋一邊啦。咁但係始終咧呢個都係一個陰霾嚟嘅，關稅嘅合法性如果咧被裁決係真係違法嘅話咧，咁啊美國咧基本上咧就會有個比較大啲嘅經濟問題啦，因為咧你就要將之前收多咗嘅稅咧就還翻俾其他嘅國家㗎。咁大家都知啦，之前咧美國咧就基本上咧嘅政府冇錢，好多地方政府咧都要停擺啊。咁所以如果你話再加上呢樣嘢嘅話咧，咁啊嗰個影響都幾大。咁所以見到咧呢幾日咧點解嗰個就算港股、日股外面啲股點樣升都好咧，其實個美股都仲係比較偏弱嘅，就係最主要就係呢啲原因啦。咁啊當然啦，而家就暫時未判決住，咁但係呢樣嘢咧就遲早都要判嘅。咁但係暫時嗰個局勢睇咧，越拉得長嘅話咧，咁啊因為嗰啲法官判大家都驚啊嘛，咁啊萬一真係判咗嗰個違憲，政府就要還翻啲稅嘅時間咧，咁啊變咗咧嗰個經濟情況影響咁大嘅話咧，判決嘅法官我相信嗰個壓力都幾大嘅。